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，歡迎嚟到我哋溫哥樓上樓下嘅頻道啊。今日嚟到 Richmond 咧，Richmond Boswell 街，咁啊，對大家睇一間兩房嘅單位。我首先講個地理位置先啊。Richmond Boswell 咧算係我 Richmond 嘅中心地帶嚟㗎。咁啊點附近咧，直情係5分鐘去到好多地方，好多個唔同嘅生活設施要可以去到嘅嘢。咁啊 Richmond Centre 啦，咁啊有 SkyTrain 站喺後邊有啦。咁最對面嗰度有 Public Market， 最行遠少少就去到Primark 啊。Lansdowne 嘅統華啊，昆侖嘅 University 都有嘅，可以去到嘅，幾分鐘就去到㗎啦，係啊。嗱，呢個兩房單位咧，面積咧大概就係817尺，咁啊兩房兩廁啦，咁向東嘅，咁咧就間有車位，一個 locker， 咁就5樓咧好齊全嘅配套設施，有室內泳池啦，健身房啦 ，party room 啦，同埋個麻雀房。嗱，呢個單位開價咧就係608000嘅。OK， 我哋上到3樓啦，咁啊大家睇下呢個303嘅單位先 OK， 等我哋睇先啦，係啊。入到嚟啦，呢個 unit 咧就向東嘅，好光猛嘅呢個 moment 係啦。嗱，我哋可以望到 Boswell 嘅方向。面積係兩房面積係817尺，係啦。咁兩房兩個廁所，咁啊有 gas 爐頭啦，咁啊包括管理費入邊嘅。嗱，係啦，有 gas， 你換咗個抽油煙機，同埋個焗爐都啱啱換過嘅，新嘅。咁又 upgrade 過呢個雪櫃啦，雪櫃都係最近換過嘅，手工雪櫃。同埋個洗潔乾衣機都係新嘅，係啦。咁間屋咧就啱啱油過油，全屋油過油，啱啱上個禮前2日先油過啫，係啦，油過油。咁啊地板都2年前換過嘅，咁啊所以你就唔使煩惱，唔使麻煩再 upgrade 啲嘢㗎啦，咁基本你換過晒㗎啦。跟住我哋睇個洗手間先啦。呢邊個 share 個洗手間出邊嗰個係啦，3 piece 嘅，同埋 shower 嘅。呢邊係細房，細房得嚟都可以擺個 queen size 加2個床頭櫃㗎 ，OK 㗎，面積都 OK 嘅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啊大好多嘅，主人房哇，你睇下幾大，哦，主人房都向東呢邊嘅，好光猛，咁啊，哇，可以擺個 king size， 加2、3個床頭櫃都得啦，咁啊 size 好大嘅，你睇翻個設施。帶大家上到5樓睇下佢嘅空中花園同埋個配套設施啊！